車團，我哋而家上水壩嘆冷氣。之後咧，再出嚟。頭先其實係有風嘅，因為其實今日你見到今個係壞咗啊！平均時速29，喂個標真係壞喎！平均時速29喎，入嚟到而家正常啊，啱啊，冇可能喎！差唔多啦。而家28，會冇可能？點會冇？ 28.4啦，咪啱咯，你踩翻慢啲咪28.4咯，降翻低，正常啊。而家28.3喎，你睇下，咪啱咯。係咪個標壞咗？唔係呢個 A V 嚟噶嘛 ？A V 你而家嘅時速啊？ A.V. 28.3喎，而家仲係咪啱咯。 A.V. 28.3喎，黐線嘅個標壞啊！因為我諗咗入嚟喎，有乜可能？屌你都唔睇個標嘅，你都冇標嘅。咪咯。屌你睇下幾多咧？啊，跟住啦，28啦。正常啊，因為你而家慢翻啊嘛。屌我冇得心跳同一頻喎，係咪壞咗嚿嘢屌？你自己 feel 住你自己心跳喎。冇啊，睇唔到啊。咪 feel 住咯，自己 feel 到啊嘛。應該喺前面啊，係嘛？係啊，你後邊冇人啊嘛係嘛？冇啊，唔好嚇我啊！
唔好嚇我啊，檸檬哥，咦，幾過喎佢？冇得邊爐哥嘅？好似喺前面㗎。幫佢嚟㗎嘛，佢係中意喺斜路軍上嚟。係冇冇飲酒㗎？冇啊！佢點會喺後面嘅咧？係啊，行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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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樣啫。咁行呢邊因為失業？點解我成日聽到你話翻工嘅？呢度咯，咪咯，但係成日聽到你話翻工嘅喎。話有服務喎。而家呢個咪叫放緊水啊？係啊，咁你就温柔啲咯喎，邊爐？唔好咁快啊，邊爐？等落嚟要小心啲喎，好多石仔。阿龍咧，我喺度咯。唔聲，原來縮喺後邊。梗係啦。好，公頂。我幫我得佢。叻哥，哇，追死人啦你！啊，好攰啊！有水啊！
誒到咯喎！哇！呢度真係平時可以自己上嚟練喎，係嘛？出出落落嘅。雖然唔係好長，但係咧可以谷盡咁樣上嚟咧，都練到嘢喎。我而家好明顯咧 feel 到咧，我隻右腳係俾多咗力㗎，我隻右腳嘅大髀肌肉緊啲嘅。成份都緊晒啊！爽啊！好勁啊，的哥！哇！真係睇唔到路喎呢個真。我慢慢行啊，睇唔到啊真係。我記得好似落去下面大 U turn 嘅陣間，呢度。要上係咪其實我哋頭先啱啱呢度好上啲㗎？係啊，另一邊斜啲咯。嗰邊斜啲，係啊，但係係咪會短啲啊？冇錯。因為我記得嗰邊好似唔使好似呢邊咁樣樣瀡翻落嚟㗎嘛。嚇，係。俾阿的哥扯爆咗啦，已經。又去到盡頭嗰度又係。唔係喺中間啫。中間啫嘛。係咯。我有啊，而家我有開燈啊，因為要燒嘅啊，喂。聽唔到。我甩佢唔到。甩佢唔到。第一次休停少少嘅位咧，加追到就。唔係呢度咩？其實喺前面嘅喎。再前啲咩？前啲咯，前啲咯，前啲咯。去揾冷氣位係咪啊？點解嘅？通常都係停呢度啊嘛。差唔多咯，佢似條嗰個位呢度攞佢，一到時間佢嘅問題啊。係咯。哇，龍哥唔係講笑啊！好勁啊你！扯爆啊！我盡晒全力㗎啦！扯爆啊！好彩條斜短咋，再長啲我瞓低啊！勁啊！我諗住你，我再加速嗰陣時，你哋咁快追上嚟嘅。係啊，即係未正式再上翻比較斜啲嘅地方，我有諗過係去到嗰啲位先追翻上嚟。但係你比預期已經早咗追上嚟。未夠嘅，勁！佢上嚟先加快咗節奏啫。係。我見到前面一邊過嚟咁，咪追上嚟望下嘢。誒你嚟喎？點啊？上啊！我均速慢慢上嘅啫。哇！今次涼好多，上個禮拜太緊焗到。上個禮拜梗係啦。今日先好多，先冇燈。